夠撚種嘅，你出嚟面對面同繼哥1對1真人 PK。一等啦，竟然潘頓要咁嘅級數係攞咗帝豪寶貝個入邊嗰個位，寧願攞呢個位，屌你老母係大！我從來我人生我個人啊最撚真就係戇鳩仔。屌你老母個臭閪！飲完酒嘅感覺咧，真係好撚舒服，好撚奇妙，可以全身咧進入咗一個麻醉嘅狀態，乜撚嘢都唔撚使諗，真係好撚舒服啊！呢一種感覺。唔係話喂阿繼哥俾藉口自己，而係喂個身體都話撚晒俾你聽。喂，就算你意志頂得到，你個身體都話俾你聽。喂，我頂唔撚到啦！屌你咩個身體亮起紅燈啊！唔係話喂我依家嘅情況，唔係話喂阿繼哥缺少運動嘅關係喎。乜撚嘢你獻世，你食屎啦！繼撚族開多啲咁嘅群組，背後笑鳩我喎，開多啲喎，記撚住你話喂 WhatsApp。記撚住咧，計撚做打鳩我個太空卡電話喎，我睇你打咗幾耐？你呢班咁嘅撚樣咧，你話喂花生友又好，劣質觀眾又好，打手間諜都好，你哋以為阿繼哥閪你哋以為阿繼哥咁撚容易冧嘅咩？咁撚容易冧嘅就唔係叫阿繼哥啦，就唔係你獻計啦，你老母個臭閪！你咪搏屌啊！你搏屌係出聲喎！你仆街啦！你老母個臭閪！繼哥識唔識到異性？識唔撚識到異性關係撚事咩？你香港人好撚中意擺人哋上網噶嘛？我就係想俾你哋擺上網，擺我上網啊！擺我上高登啊！柒頭，你班柒頭傻閪起我底啊！屌你老母！又唔撚見繼哥咁撚柒多女埋身，屌你咪繼哥口才咁撚好屌你咪個樣都唔撚差係咪先？屌你咪真係冇金秀賢都有翻少少有翻啲劉德華影子係咪先？唔係話喂屌你咪問你哋攞錢，唔係話問你哋黑錢。如果你哋可以喺經濟上幫撚到我嘅話，我希望你哋聯絡以下呢個帳號，聯絡阿繼哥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呢啲撚樣有報應㗎，天打雷劈㗎，生仔冇屎忽㗎，話俾你聽，你不得不死啊！我同你講。啲風聲好大，我唔撚應該多管閒事，我自己多管閒事。